交叉頂出去，用個 Fat Boy 係咁講啊嗱，因為 Fat Boy 排呢首，就得 bang。你使唔使你都要講埋係邊句㗎？係喎如果唔係點跟啫？ Oh baby would you 等先 ，Oh baby would you stay？ 係冇先，我而家打俾 Fat Boy， 我而家打俾 Fat Boy。Oh baby would you stay？I'm count 手指係要唔知 count 咁樣嘅，不過我後期都係冇乜做過嘅。I'm counting on your birthdays。最難係呢個，每一次咧我都企唔穩嘅呢一段，即係我呢個。其實你學到呢段已經超越咗我啦，因為我每次都做唔到。係啦，即係翻嚟咧就，如果要練呢首咧，最主要都係練呢段嘅啫，就係咁樣有時企喺度單腳，跟住係咁喺度揈，係啦，喺度揈。即係一唔記得就。如果後少少嘅 suppose 就見啲 dancer 跳得好睇啲啦。即係一唔記得就做呢個。係啦，一。